喂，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今集嘅中華國標國潮 Channel。咁而家咧就嚟到佐敦裕華國貨嘅中華國標。咁而中華國標咧喺今年4月份咧都踏入咗呢一個5週年啦。嗱，咁仲有呢一個叫做雙重驚喜啊！就係現有嘅會員咧可以使用100倍積分嘅意思，即係話咧5000分可以當5000蚊使用。10000分可以當10000蚊咁使用啦。咁啊，當中嘅牌子咧，其實就包括有幾個唔同嘅。咁而家咧就簡單同大家介紹下先。咁就譬如話呢個 L Infinity 啦。咁而 L Infinity 嘅呢一個12手就係自動手錶。咁而隔離呢一個咧就係陀飛輪啦。不過佢個錶殼咧就有啲特別嘅，亦都做咗一啲挑花啦。咁再加埋有啲細家嘅手錶自動錶啦。咁同埋Ingersoll 嘅一啲 multi-function 嘅陀飛輪手錶。嗱，咁如果你話講用10000分減10000蚊咧，其實幾千蚊咧就已經可以買到一個陀飛輪噶啦。咁啊，仲有呢一個金陀飛，咁就係啲比較傳統啲嘅設計。好啦，咁除咗呢啲咧，仲有潛水手錶嘅 Spinnaker 啦。咁如果你話講可以用到5000分減5000蚊，都係5000零蚊就可以用到呢一個優惠咧，再去買呢隻手錶咧，都係大概5000零蚊到。咁除咗呢啲款之外咧，我哋嘅裕華國貨中華國標咧，仲有其他錶款嘅。譬如話呢一個Boda 啦，好多梵志啦 ，Deep Blue 嘅一啲潛水款啦，同埋呢個 CV2set 咧，咁呢啲咧都可以用到呢一個優惠券嘅。咩叫做優惠券咧？嗱，咁帶俾大家睇下啦，就係凡購買任何一隻手錶咧，都可以有500蚊嘅優惠券送翻俾你。咁個日子咧就到2025年嘅9月30號啦，不設最低消費嘅。咁如果詳情咧就可以再詢問翻有關嘅店鋪同事啦。咁而家咧就同大家兜個圈咧，就睇下我哋嘅中華國標裏邊咧有啲乜嘢款啦。咁啊，包括咗呢一個 Lucky Harvey 啦，有個龍啦，同埋有呢啲比較特別啲嘅輪本嘅設計手錶。咁除咗呢啲咧，咁我哋都仲有 Chrono Art， 哇，非常之多唔同類型嘅手錶啊！嗱，有酒桶型啦，有陀飛輪，有呢一個藍寶石錶殼，咁啊，同埋一啲比較特別嘅呢一個叫做醒獅啦，咁啊，女裝咧都有呢一啲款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再睇睇其他先。咁仲有呢一個萬希泉嘅陀飛輪手錶啦，咁而隔離呢一個咧就係愛爵手錶啦。咁而啲愛爵款咧，佢本身都有出啲陀飛輪嘅，咁亦都係比較薄身嘅。咁如果呢啲陀飛輪都唔啱，又想揾翻啲比較有味道、有啲中式嘅話咧，咁就可以揀翻呢一啲有龍啦、有鯉魚嘅一種背帽面嘅設計，亦都係陀飛輪。咁啊，去到呢一個豪發啦，咁豪發都有啲酒桶型或者係啲計時碼錶款嘅。咁啊，再加埋有啲咧就係呢一個大七工藝，咁都可以睇睇啦。咁如果係另類啲嘅設計款式咧，咁亦都有呢一個摩時嘅設計啦。咁同埋呢一個非反針嘅錶盤設計，咁有幾種唔同顏色。咁同埋呢一個咧就係珍寶來啦。好，我哋再去其他嘅位置睇下先。咁呢啲就係北京手錶，同埋孔雀。嗱，咁啊，由於呢啲款式咧都比較多嘅關係啊，所以咧大家如果係想要睇得清楚啲嘅話咧，不妨嚟翻我哋嘅門市度睇睇啦。好，咁差唔多時間啦，又係時候同大家講再見啦。咁記得嚟翻我哋嘅佐敦裕華國貨嘅中華國標。咁啊，為咗慶祝呢一個中華國標5週年嘅週年慶咧，咁就快啲，仲有啲積分嘅話咧，就嗱嗱聲過嚟用埋佢，唔好等啦。好，拜拜。